slide along a horizontal smooth surface as shown in the figure above。咁一個盒啦，咁佢跣過去，佢係 smooth surface 嚟嘅，咁即係話個 friction 係零啦。咁跟住啦，佢就撞一埲牆之後就反彈翻出去 ，OK。咁所以咧，佢撞入去嘅時候咧係 V， 咁我就當啦撞翻出嚟嘅時候咧 ，OK， 咁就係 V 啦。好啦，咁就問你 which of the following graph best shows of the values of the momentum P。好，咁嗱，咁咧呢個盒啦撞入嗰時候，因為係 smooth surface 嘛，咁所以咧其實個 V 咧係不變嘅，即係係啦。咁咧如果我哋畫一幅 VT graph 嘅話咧 ，OK， 咁就會係打橫啦，因為佢係喺呢個過程裏邊，咧係啦，1號過程裏邊咧就係冇任何減速。咁去到呢一個位咧，佢要轉方向喎。咁如果佢轉方向嘅話，係啦，如果佢要轉方向嘅話咧，咁佢就一定係去由正方向會變咗做負方向啦。負方向嘅話就應該喺樓下啦。OK， 咁你出咗嚟之後咧，佢亦都係咧喺度出翻嚟嗰時候咧，亦都係冇減速嘅。咁所以呢個位咧都係冇減速嘅。OK， 咁呢幅咧就係 VT graph。咁啦，如果呢塊 VT graph 嘅話咧，咁 momentum 咧仲要出嘅啦，因為 momentum 咧即係 M 乘 V 喺個過程裏邊個 mass 咧係冇任何嘅變化，咁所以咧答案咧就最好嘅答案咧就應該會係度啦，係啦，最好答案係度。好啦，咁呢個位少咗，點解會少咗咧？係啦，因為碰撞嗰時候，雖然打橫係冇任何 friction， 但係碰撞嗰時候有能量流失，呢個係一個嘅 inelastic collision 啦。係因為佢有速度嘅流失，咁我哋就知道佢動能有流失。如果有動能 Ku 會 loss 嘅話咧，我哋就叫呢個嘅 condition 咧就叫 inelastic condition 啦。咁所以咧最好嘅答案咧就會係度啦。